記嘅。唔係啊，佢分開輕㗎啦，佢分開輕。咁但係問題姐姐，依家佢大佬話佢係親兄妹啊，我懷疑佢大佬係一個渣男啊，個妹都唔放過你，咁嘅男人都會嫁得落嘅。唔好意思啊，可能咧語言識別唔到啊，我哋點讚先好唔好？我哋點讚連翻佢上嚟啊！嚟，我哋繼續點讚啊！唔知做乜鬼啊？唔知點解吓？我哋入到嚟嘅點語言識別唔到啊！真係好危險啊！呢個話題。其實你唔見到我咩？我都唔出聲。喂，係你繼續講。就跌咗落去，因為太激動。你知唔知啊？我覺得係等等，好冤枉咯。喂，明明我話俾你聽，佢哋係親兄妹嚟嘅。你點解會咁覺得啊？佢哋係一定係親兄妹嚟嘅。因為咧嗱，我話俾你聽，一般咧男人咧喺呢方面佢唔會隨便講嘢嘅。佢大佬佢啱啱已經強調咗幾次噶啦，你哋都唔聽重點。咁佢強調過，佢啱啱佢話佢大佬同佢講，佢哋係親兄妹嚟嘅。咁啊，好大一種可能咧，就係佢阿媽咧喺未同佢呢個繼父一齊嘅時候咧，就搞咗破鞋生咗佢出嚟嘅。我個人都認為係啊，佢哋應該係喺佢嘅父母啊，應該係婚外情啊，然之後兩個勾搭埋一齊，可能生咗。係啦。親兄妹嘅，姐姐話俾你聽，親兄妹唔可以結婚嘅。嗱，我話俾你聽咧，如果按照即係一般嚟講啦，可能男人咧喺呢方面佢唔會亂講嘢嘅。一般嚟講，咁如果你係堅持唔信，你係掹佢啲頭髮去同佢做個 DNA 啦。我同你講啊，我哋咁心心相愛係嘛？就算係親兄妹咁又點啫？係咪啊？點解唔可以啊？仲有我同你講啊，我一諗到個死女人啊咁樣勾引我哥啊，我真係好想殺咗佢都有啊！你知唔知啊？因為我好愛佢，佢又好愛我噶嘛，佢就俾我好運咗少少啫嘛，就俾喺我父母嘅壓力之下，先俾佢入咗我屋企門口咯。仲有我上次我話俾你聽啦，姐姐，你呢啲親兄妹咧喺親兄妹，你聽我講啦，我已經明晒你嘅意思噶啦。親兄妹咧喺中國咧或者嚟講咧唔會話喺法律上面點樣去乜嘢，但係咧我話俾你聽，美國係要坐監噶。你呢啲親嘅關係係咁樣亂倫一齊，因為你哋係有血緣噶，你哋係有血緣啊，姐姐。呢啲都係你講噶嘛，又冇咁嘢。咁咪係叫你去印證翻咯，用證據啦，姐姐你掹佢幾條頭髮去驗咪得噶啦，幾千蚊嘅就唔係好貴嘅咋。你啱先都識講係七變咯，我而家係生喺大中國噶。咁你覺得有必要咩？點解你係非他不可咧？非你個哥不可咧？咁其實嗱，我同你講，到咗呢一步，你肯定係相信你同你阿哥係親兄妹嚟噶啦。你只不過你唔想去面對嘅啫。你到咗呢一步，我覺得你完全係相信噶啦，已經啦。其實你係冇辦法啦。如果唔係嘅，你哋應該都可以走埋一齊啦。其實真係噶。係咧，如果係完全咁樣係可以走埋一齊，你將個戶口擘開嘅，反正冇血緣關係，有咩所謂啫？係咪先？點解咧？因為佢中意你嘅，係咪？佢其實當初佢都中意你，你都中意佢噶。咁點解咧？你哋擘翻開，你哋再走埋一齊咪得咯？咁點解佢寧願娶個第二個，佢都唔要你咧？你自己講，仲係夾咗幾個？我同你講啊，係嗰個死女人啊，佢有手電啊嘛，佢比我犀利啊嘛，所以我見到佢嗰啲勾引人嗰啲眼光啊，我好想即係滅咗佢，你知唔知啊？我同我大佬話發生咗有關。其實姐姐嗱，一句到尾啦，我就係問你，你連上嚟係做乜嘢嘅？即係如果你連上嚟係鬧你呢個嫂嘅話，咁你鬧有咩意思啫？我哋聽你喺度鬧人啫，你話啦。咁你連上嚟係咩意思先？佢心理好扭曲啊！你聽唔到佢講，佢心理好扭曲。我就係想踢佢出局啫嘛。咁哇，你咁樣連上嚟嘅話，難聽啲講句，你哋係親兄妹關係，踢一個正常嘅嫂出去嘅話，咁你叫我哋點算？你叫我哋點算？我哋一個正常思維嘅人，你叫我點算？喺佢嘅思維裏邊，佢哥愛佢嘅，佢愛佢哥嘅就咁簡單。係咯，即係你唔覺得好乜嘢嘅咩？姐姐話俾你聽，你好扭曲噶呢種關係，你係親阿哥嚟噶。我覺得你心入邊肯定係知道佢係你親阿哥嚟嘅，所以你死都唔肯去驗。咁無論點講啊，我心裏就係中意佢一個人啊。你要中意冇嘅，有一種愛叫做放手啊，你明唔明啊？就算你哋兩個喺埋一齊，你哋都唔允許行到白頭噶，係咪啊？係咪有一種呢啲？係咪唔允許嘅？我哋呢度都梗係唔允許啦，近親都唔可以，表親都唔可以啊！唔好講更何況佢呢啲係屬於係直系噶啦。呢係直系嘅，人哋話一代親一代表二代都唔可以啊，表哥表妹都唔可以啊！唔好講話你呢啲啦。即使係親兄妹又點啊？因為我所有嘢最寶貴嘅都俾咗佢啦，係咪啊？我同你講下，我最憎嘅人都仲係嗰個衰女人啊！你知唔知啊？我上次姐姐你唔好扭曲啦，你個心態，你最憎嘅係佢，你唔係最憎嘅係佢，你應該去，你應該行去問你父母點解？姐姐，我就係問你一句，有邊個咁樣嘅想喺直播間叫自己嘅親阿哥咁樣去同自己阿嫂去爭自己親阿哥嘅啫？你覺唔覺得你叫人哋點幫你啫？你叫人哋啫？你係咪想？我真係覺得好似好乜嘢咁樣嘅喎？我就係想你問下你想我哋點樣？個心唔甘啊！係咯，小圓姐姐，我倒翻轉頭，我想問下你想我哋點樣啊？你明唔明啊？佢叫我企喺佢角度，企喺你個角度點樣啊？你已經理解到我嘅心情啦，我真係就係唔甘心啊！你知唔知啊？我憑咩要讓位俾佢啊？唔係你讓位啊，係佢唔選擇你啊！
我同佢啊一齊長大㗎，我一齊長大又點樣啫？問題係你哋兩個係咩關係咧？就好似呢個一針見血咁樣啦，人哋一語就道破啦。你睇下，好多人都道唔破，人哋一語就道破咗你哋兩個之間嘅關係啦。連你多謝呢個史天娜，連你大佬佢自己都驚，佢自己都唔願意去面對呢個問題。既然你哋都咁講啦，小圓姐姐，你可唔可以幫我打個電話？打唔到，唔好意思，唔好意思，真係唔可以啊！打唔到啊！打嚟做乜嘢咧？多謝史天娜，打嚟做乜嘢咧？我問你，你呢個係違背咗倫理嘅，你明冇？打咗俾佢又點樣啫？我想問你，你可以㗎，因為你我問你，你打咗過去點樣啫？打咗過去點樣啫？咁最好就可以講到佢兩個分啦。姐姐你太就算佢分咗又點樣啫？分咗我咪同佢光明正大喺埋一齊咯。你覺得佢會唔會啊？呢個一針見血，你覺得佢會唔會？佢大佬會唔會啊？姐姐，我同你講咧，你阿哥其實你阿哥已經係真係等於係咁樣做，已經係放大家條生路嚟㗎啦。親兄妹點樣結咧？點樣結婚？你講出嚟嚇死人㗎！你知唔知啊？好核突㗎！點樣結啊？係兄妹嚟㗎。我真係下你啦，你可唔可以幫下我？我真係好愛佢啊！我覺得愛一個人冇用嘅，有一種愛叫做放手啊！你冇辦法㗎，只能夠話俾你知咧，大家都情深錯付啊，怪就怪你老豆老母係啦。如果我冇咗佢啊，我以後我都唔知點生活啊，點過落去啊。咁我哋可以話拋開世俗眼光啊嘛。我哋邊個能夠拋得開㗎？嗱，我話俾你知啦，我話俾你聽咧，你拋開你可以自己一個人拋開。你唔係拋開世俗啊，姐姐，我話俾你係整個世界、整個星球都冇辦法去見得你呢啲嘢啊！即使人哋嗰啲，即係好似美國搞嗰啲40幾種性別出嚟嗰啲，都未有你嗰啲咁誇張啊！你明唔明啊？邊可以咁樣嘅啫？我講個問題俾你知啦，係我身邊嘅嚇，係我身邊嘅係我一個朋友嚟嘅。咁咧佢哋係近同埋親同埋喺埋一齊嘅。咁佢咧就生咗個小朋友，佢就大過我㗎啦個小朋友。但係咧佢嘅智同埋雙都唔好嘅。我覺得即係呢啲，我講真嘅，我可以對天發誓啊！其實我心理壓力好大嘅，我講呢句話俾你知，因為我驚住佢入咗我直播間。點講咧？我覺得我同我大佬真係心心相印㗎。心相印有乜用啫？姐姐，我就係問你一句，感情係咪兩情相悅嘅？你可唔可以承認下我咧？你可唔可以我同情你？我問你一樣嘢，感情係咪兩情相悅嘅？係咪啊？咁人哋依家唔同你相悅啦，係咪？咁人哋唔同你相悅，你想點樣啊？你去跪翻嚟定求翻嚟定跳海啊？定點樣啊？你明唔明啊？人哋根本都唔制啦，你明唔明？人哋係唔制啊！都未有試過，未曾試過，你哋點試過啦？人哋同你講到好清楚，人哋差未下跪，叫你放過佢咋？人哋都搬出去啦，你仲未明啊？我就想小圓姐姐幫我打個電話啫嘛。哎呀，姐姐你咁樣打嘅話係犯天條啊！你知唔知啊？個天都唔會原諒啊！小丸啊，唔好話呢個咩啦！如果咁樣打法。唔得嘅，姐姐，到時候咧嘭一聲咧我就釘雞噶啦，到時候你見唔到我咧就密實噶啦，大家都。但係我而家真係好痛苦啊！你知唔知？我夠痛苦啦。我嗰啲咩小朋友我都打咗幾次啊嘛！我覺得我呢世淨係只認佢一個男人噶咋。姐姐，我問下你，你今年幾歲啊？你今年幾歲啊？我29啦。咁係咯，嗱29你大好嘅青春年華，你咁樣啦，你去北上廣深搵份嘢做啦，你唔好去喺你哋嗰啲鄉下啦，你見識下咩叫做大城市啦。係啊，你仲讀個大學，我覺得連小學都不如，咁簡單嘅道理諗到死都諗唔明。佢係活喺自己嘅世界裏邊嚇，多見大阪車，少見噗噗車啊！我真係好捨唔得佢㗎，我放個人都唔捨得㗎啦，係咪先啊？放咗個心入去，有幾多個痴男怨女係捨得㗎？算數啦，姐姐，你同佢冇未來㗎。就算你同佢喺埋一齊，以後冇細佬哥點算啊？你哋兩個係你仲要屙唔到正常嘅嘢出嚟㗎，你信唔信啊？嗱，你仲叫阿小丸幫你打個電話去勸你阿哥喎，我話俾你聽，小丸打親呢個電話，我同你講，連天條都犯埋啊，唔單止犯乜嘢啊！你點解？姐姐建議你去家豪嗰度把把脈。咁唔通話我個男人就咁樣就俾個女人搶得咩？嗱，我係你阿哥嚟㗎，你究竟明唔明啫？我唔講嗰個男嘅係你自己嘅親阿哥，我唔講呢樣嘢，我就講呢個男嘅其實對你係冇意思㗎。佢咁啱同你開始嘅時候係因為嗰啲即係話好想去搞嘢，為咗搞嘢而搞嘢，佢唔係中意你㗎。我撇開嗰啲唔講，係咪斷咗？係咪斷咗？係，可能係。我其實建議佢去家豪嗰度把把脈。哎呀，我都咩情況啊？我講啲嘢都唔係咩啦，做咩事？靚女，我撇開你哋嗰啲關係啊，真正嘅關係，我撇開佢嗰度唔講嚟，我就講你依家個情況。即係譬如好似呢個男嘅，你覺得呢個男中意你咩？佢如果當其時同你開始嘅時候係因為你啊，係因為你同佢係即係話啱啱好，即係嗰啲激素啊產生，然之後佢就會同你搞埋一堆。
信唔信？佢肯定中意我㗎。如果一個男人唔中意，佢會同你發生啲咩關係嘅咩？你傻㗎！我同你講啊，我而家我最憎嘅，我都仲係放唔低，好憎個女人出手，你知唔知啊？嗱，如果你唔係佢插足我同我大佬啲感情啊，點會有今時今日啲局面咧？嗱，如果你我真係好嬲佢啊嘛！我上次我就係專登推佢落樓啊！你知唔知啊？嗱，係啊，所以你嘅心態係好變態㗎。所以我建議咧，你如果真都係要個説話你都唔聽嘅話咧，包括阿小婉姐姐嘅説話你都唔聽嘅話咧，你將件事捅大佢，捅到上天，等到天下大亂就 OK 㗎啦。我同你講，你唔使連上嚟講啊！我都知道我大佬係嬲咗我嘅，因為呢件事我推咗我阿嫂落樓梯。你冇啊！你過㗎啦嘛！你大佬唔嬲你㗎，你大佬好愛你㗎，你將件事捅出去就得㗎啦。唔好講呢啲嘢嚇，呢個我女兒時老豆唔好疏人哋做呢啲咁樣嘅嘢嚇。邊有人個腦咁樣嘅啫？你知唔知個死女人命幾大啊？咁樣推佢落樓梯碌落嚟，佢都冇事喎，佢個 BB 都仲喺度喎。你睇你嘅心幾毒啊！姐姐，如果你再係咁樣嘅話咧，我話俾你知，姐姐你再係咁樣嘅咧，你只會妻離即係點講咧，家